今日終於嚟到呢間被稱之為海鮮愛好者嘅天堂嘅余先生啊！我心心念咗好耐㗎啦。咁今日咧就試試398蚊一位嘅海鮮自助，究竟得唔得食？走！哇！一入到嚟咧，全部都係生猛海鮮擺晒喺度嘅。喂，呢啲都係自助㗎？係全自助嚟嘅。咁我自己留一條得唔得？哇！呢個係鐵板煎青龍，呢個係人手一份係嘛？每人限量一份。翡翠螺、水魚、娃娃魚、鱷魚都有啊！咁大隻帶子喎，食唔食得晒啊？呢度中間圍住嘅全部都係海鮮池，梭子蟹、三點蟹、紅蟹、麵包蟹，乜蟹都有啊！M7 和牛喎，咦有 M7 和牛食喎呢度，但係呢度仲有啲壽司嘅，嗱呢度仲有啲熟食啊，呢度係燒烤區，嗱生蠔啊、蝦啊、魚啊、乜嘢啊都有啊！哇！咁長隊等咁大隻嘅燒瀨尿蝦喎，見唔見？手臂咁大隻喎呢啲，咁啊我哋簡單食住啲先嚇，咁啊食咗刺身先啊嚇，呢隻係咩蝦嚟㗎？你睇下隻講咁樣嘅喎，呢個蝦真係有啲吉手啊！啊有個靚女剝埋俾我食咁啊正。要不要喂埋俾你食？啊，好鮮甜，好軟滑。我突然間諗起咧，好似嗰個超人迪迦裏面嗰隻怪獸金槍魚。好新鮮，滑到不得了，三文魚，正到不得了。呢個應該係螺片嚟嘅，好鮮好鮮。呢啲係熟食嘅，你睇下阿龍個擺盤可以喎。喂，你不如去插花啦嚇，插得咁靚嚇。專業插花你係牛屎係嘛？俾嗰啲花插係嘛？哇！隻蚌，哇好鬼大隻啊呢隻。嗱再大，哇出水喎！整隻細嘅落去，海鮮未得啊，食住啲牛先。佢要寫住係 M7 嘅和牛，啊得唔得啊？碌熟，幾香喎真係。呢隻咩嚟㗎？呢個琵琶蝦咧，我真係第一次食嘅，成隻蟹咁硬喎。夾殼一齊食啊！你試下，你表演一個，試下呢個泰式醃蝦先。呢個係熟醃嘅，唔係生醃嘅。哇，好食喎！呢個泰式，我揾到個隱藏食法，啲三文魚咪生嘅，直接放啲三文魚落去。呢個咪泰式生醃嘅味道咯。要個煎原貝啊！單先嚇。係好，一份需要多少個啊？一份是2個。呢個係任攞㗎嘛？試下個原貝先。呢個真係好鮮爽。哇！呢個雪糕好食喎。唔係話人哋嚟呢度食海鮮，已經要食雪糕。你同我定啦，嗱，同你計條數啊！頭先個波龍咧點都要70-80啩，刺身嗰度點都要200-300啦，仲有啲飲料啦、啤酒啦、雪糕啦，咩剩啊，點都食翻佢100幾十係咪？絕對夠本啦，係嘛？原來呢度最平係週1至週5嘅午餐喎，早啲晏晝過嚟啊！嗱，余先生呢度咧，我覺得乜都好，性價比都幾 OK，但問題就係個廁所比較難，所以嚟之前咧一定要穩定個廁所先嚇。